嚟過好多次，同我哋分享過好多次，亦都咧係其實黃醫生咧係一個多產嘅講員啦，亦都係一個多產嘅作家啦。大家睇到台面咧都係有佢最新寫作嘅一本書啦。咁以前咧亦都係黃醫生亦都有好多咧係錄影咗嘅video clips 咧，就大家如果發覺有需要嘅咧，可以喺裏邊咧揀一啲你適合嘅咧，可以翻睇翻咧，係絕對冇問題嘅。咁你更加認識阿黃醫生嘅好多以前講過嘅嘢啦。咁黃醫生咧係我哋其實咁耐以前咧已經認識佢嘅，係一個心理精神專科醫生。咁所以咧佢係好有份量嘅嚟到肯同我哋分享，我哋真係好榮幸嘅。咁我哋今日咧將呢個時間交俾黃醫生。有啦，thank you。多謝彭醫生俾我咁好嘅介紹。其實佢所講嘅都係啱啦，因為我嚟咗呢度，你哋嘅 fellowship 呢個菲立比已經有好幾年啦，所以我當自己係一個會員咁樣。咁好多時有時一年又翻嚟一次同大家分享。咁其實今日咧，我覺得好幸運能夠嚟到你哋當中，同你分享關於心理健康、追尋靈性呢個事項。咁我想再自己介紹一啲啲。咁我係一個兒童青少年家庭心理精神科專科醫生。咁而家我咧其實係一個星期只做醫咧係2日咁樣嘅時間，因為我2個兒女都係長大，咁我仲有幾個孫，所以咧係每個星期三同我太太咧都有湊2個孫，咁其他嘅時間係好似享受人生啦，同埋作一啲書啦。咁今日我嚟到你哋當中咧，其實係想同你分享我嘅書嗰個內容。對唔住，我而家要係想同你哋分享嗰個書嘅內容。咁OK。咁嗰本書其實我18個月嗰陣時開始出版嗰陣時係一個英文嘅書。咁英文嘅題目咧，係講係Mental Health in Search of Spirituality。點解我會係自己寫呢本書咧？因為我而家做呢個心理精神科醫生已經有成30年咁樣嘅時間。咁在呢30年嘅時間之內，我見到好多唔同樣嘅病人，同埋有唔同種嘅心理問題同埋精神科嗰個問題。咁在呢30年內咧，我發覺到好多時我哋呢啲心理科或者精神科專家係你，但係多數咧係冇講到係靈性嗰方面嗰個問題。咁我有好多當中都有好多，譬如講係啲基督徒啦，佢嚟到同我講，因為佢知道我係有一個信仰嘅係基督教嘅。咁好多時佢哋嚟揾我，咁同我講話以前睇某某呢個精神科醫生咧，好多時我想講到靈性嗰方面，但係我又驚講佢哋以為講我有啲幻想嘅問題或者我心理上有啲自由咁樣，所以冇啲機會去談説呢啲嘢。咁我覺得我做醫生開始嗰陣時，其實我個目的寫呢本書咧係好簡單，我係將自己放喺我病人嘅
位置上，係想話同佢哋講啲話，同我嘅同事話以後你睇到一啲基督徒嘅病人嗰陣時咧，你最好就係講，如果佢哋談説到係佢哋自己嘅信仰同埋靈性咧，其實唔係講佢哋係有啲精神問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啲係有靈性嘅。咁但係神嘅帶領咧，係受到呢本書係好大嘅歡迎咯。咁而家海外譬如講馬來西亞、新加坡啊，有好多啲教會都係邀請我去同佢哋就係講討論呢件事。咁嗰個係18月之前啦，係9月份2024年。咁舊年咧9月份嗰陣時咧，我將兩本書係翻譯成呢個中文，所以而家有繁體字同埋簡體字。咁我除咗講英文之外，我都識得講一啲廣東話啦、普通話、馬來文都識。而家佢哋係將個書係翻譯成馬來文。因為我係講咁多話咧，所以好多時我發音有啲冇咩正確咧，想大家原諒下。我記得幾年前我係一個響大陸嚟嘅一個病人，佢係嚟見我啦。咁開始嗰時一個 session 兩個 session 之後，但係6個 session 之後咧，佢覺得有啲信心啦。咁佢同我講黃醫生，其實你嘅問題就係講你雖然識得係廣東呢個普通話，但係咧你發音有啲冇咩標準咁樣。佢講你發音有點不標準，所以今日如果我發音有點不標準，講廣東話希望你哋多啲係原諒，因為馬來西亞人同新加坡人，我係響海外嗰度出世嘅。咁我哋其實講廣東話嘅發音咧，同你哋係當中有啲係響香港嚟嘅咧，我哋係冇咁正確啦嚇，所以多多原諒。咁今日我嘅呢啲同你分享嘅，其實呢啲內容咧係響個書嗰度。我本書咧其實有2部分嘅。咁第一部分咧係談説講我哋精神學醫科醫生嘅概念係點樣，我哋點樣可以話一個人有一個精神障礙症嘅問題。咁第一個部分嗰方面咧，我係講到我係同大家分享我有啲 case。咁有啲咧，如果淨係從呢個精神嗰個模型嗰方面去明白呢個人點解有一啲精神障礙症咧，其實係唔夠充分㗎。所以我係講到話點解我哋要將靈性嗰方面加向一齊。咁嗰個係第一部分本書啦。咁第二部分有好多時有啲人，如果譬如講，我唔知道你有冇睇過有啲讀過有啲心理學家所作咗啲書或者精神科所作啲專科醫生作啲書。好多時佢會同你講呢個問題點咁樣咁你對到最後一頁咧已經完啦。咁你有一個問題就係講，我知道你所講嘅，但係我點樣去改變？所以好多時你會覺得話好，我哋英文叫好 frustrated 咁樣好似好無奈咁樣。所以我嘅本書咧第二部分咧係講到6個步驟。如果你有譬如講有啲恐懼症有啲係抑鬱症有啲焦慮咧，係點樣去能夠通過用靈性嗰個方法，尤其是基督教靈性嗰個方法，去係補充你響呢個精神呢個健康嗰方面去補充，使得你能夠再好似話在呢個呢個精神障礙症嗰方面咧，仲更加好似話能夠進步咁樣。嗰個係第二部分。咁其實響呢60分鐘之內咧，同大家談説咧係比較短啲嘅時間咯。好多時如果我係譬如講喺澳洲呢度，或者喺馬來西亞、新加坡，如果佢哋邀請我做一個 workshop 一個工作坊，我哋叫做係要6個小時咯。但係我唔想你哋好似話喺呢度坐到成半夜3更咁樣，所以我只能夠用1個小時嘅時間嚟同大家好似分享咁樣。其實呢個話題在呢段時間嚟分享咧，其實係好適當㗎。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醫學界嗰方面係缺乏好似研究靈性能夠點樣嚟幫助一個人嘅心理同埋一個精神嗰個第一個問題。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講我哋自己好似話稱為
係專科醫生啊，或者啲心理學家專科嗰啲咧，其實我哋對於呢個話題咧都係比較疏忽啲咯。咁另外一個方面就係講我哋呢個係自己好似話教會個方面咧，喺呢方面咧覺得係好缺乏，好似冇咩信心咁樣嚇。好多時如果教會個方面有啲人有啲心理問題啊，或者有啲係呢啲精神障礙嗰啲問題咧，咁樣我哋會好似話當住話你其實我哋呢度係講到係宗教㗎，我哋講到係屬靈嗰方面㗎，你最好係揾翻嗰個醫生啦。其實我咁樣覺得咁樣嘅諗法咧係有啲錯誤啦嚇。我記得我好多年我都有去呢個中國嗰方面短宣嚇，係好多時係喺教會嗰方面啊，好似話同你哋談論呢啲關於呢啲精神科嗰方面嘅問題。在中國嗰陣時咧，其實好多人如果有呢個精神問題嗰陣時咧，佢哋都會想翻去教會嘅。如果你響嗰方面嚟研究，其實好簡單。點解咧？因為我哋教會其實係應該係有愛同埋有接納，所以點解有好多啲精神科精神問題啲人、精神障礙症啲問題咧，大多數咧係會翻教會嗰度，因為佢係想響教會嗰度得到一啲真理，得到一啲愛，使得佢能夠在呢個精神障礙症嗰方面咧有啲進步。所以今日我好似話好 happy 咁樣啦，因為我俾你哋邀請嚟，能夠同你哋好似分享呢個問題嚇。咁暫時我哋係要講到話，其實就心理健康係乜嘢咧？咁心理健康障礙又係乜嘢咧？咁基督教靈性係乜嘢？咁呢個三個話題咧，我響最希望就係講在呢個短短嘅60分鐘之內咧，能夠同大家簡單咁樣去分享。咁如果你想更加啲認識咧，或者你要上網揾呢個 Google 醫生啦。或者好似話響我本書我作咗之後，你可以再深一層去睇。咁暫時我哋將各方面擺向一齊。咁我哋暫時講到話，其實心理健康係點樣去形容呢？好多時我哋譬如講我哋有好多啲經驗，我哋知道係乜嘢。但係如果一個人話你係點樣去形容啊？個 definition 英文叫 definition 係咩？譬如講愛嗰方面，乜嘢係愛呢？好多時你會話好難去形容。咁呢個世界衞生呢個組織2004年嗰陣時，佢係講到話呢個心理健康係咩意思？心理健康咧係一種福祉嘅態度，意思就係講，如果你有心理健康咧，你自己覺得自己有好多啲福分，嗰個第一。咁第二，如果你係有心理健康咧，你能夠話將自己嗰個潛力能夠發揮出嚟，因為神創造我哋每個人都有潛力㗎。上帝我哋嘅天父係俾咗我哋有啲好似話賦能咁樣，咁佢就係好希望如果我哋生活咗喺呢個世界嗰陣時咧，慢慢會發揮到去放響我哋心入邊、我哋靈入邊嗰啲潛力，嗰個係第二。咁第三咧就係講我哋能夠應付生活嘅壓力。一個人越有心理健康，越能夠應付生活上嘅壓力。因為我哋每個人我唔理你係有幾多錢，或者有幾叻，或者你係點樣，但係我哋每個人每日都有一啲生活嘅壓力。咁我哋如果係心理越健康嘅咧，我哋仲能夠好似話對付呢啲生活嘅壓力啦。咁除咗嗰啲之外咧，我哋又能夠講又有好功效咁樣去工作。如果一個學生咧就係講又好有功效咁樣去做讀書啦咁樣嚇。講到讀書咧，其實對我哋亞洲人嚟講咧係好重要啦嚇。咁除咗嗰個之外，能夠響我哋自己嘅社會嗰方面去奉獻。咁其實如果我哋有心理健康咧，我哋能夠在呢5個領域嗰方面咧，係好似話表達出嚟咁。咁我做精神科醫生咧，我係
我係屬於個澳大利亞心理嗰個學院啦。咁澳大利亞心理健康嘅問題咧，其實咧係而家係好嚴重下。但係如果你覺得係嚴重，其實我哋全球咧每一個國家都係差不多一樣。我唔理你係講澳洲呢度啊，或者你去到馬來西亞，或者你去到新加坡，或者係呢個越南，其實佢嘅呢啲數字咧差不多一樣。但係西方國家咧係比較公開啲啦嚇。如果係東方國家咧係比較好似話保守啲，有啲數目咧係好似話唔會話好容易咁樣去查到。咁呢個心理健康，我哋終身患病率咧係1/7嘅人，意思就係講，將我哋當中有7個人，其實一個咧係有呢個會產生一個精神健康嘅問題。咁如果你睇到精神健康嗰方面嗰個問題，最普遍嘅咧就係嗰個焦慮症。焦慮症係5.4嗰個%，如果係抑鬱咧係6.3。響澳洲呢度咧，青少年抑鬱嗰個數字咧，其實係好高㗎，同埋嗰啲自殺嗰方面。咁自殺意念咧，終身患病率咧係5.5。意思就係講，不但只係青少年啦，但係包括講成年人都係。咁18至34歲嗰啲咧，仲嗰個指數仲更加高啦。咁在3個青少年嗰度咧，其中有一個咧係有好多啲精神嗰個壓力啦。咁除咗嗰啲之後，有啲我哋叫做高危嗰個團體啦。譬如講，如果係青少年18至34歲咧，學業嗰方面嘅壓力啦，社交媒體嗰方面嘅壓力啦，同埋職業發展嗰方面嘅壓力咧，整到佢哋有好多啲心理同呢個精神健康嘅問題。咁如果係女性咧，佢嗰個發病率仲更加高過男性。但係我哋覺得話，其實呢個數目咧係有啲係唔啱啦。其實男性都係高啲，但係點解男性個方面係如果你係研究個方面咧，係覺得係低啲。但係因為好多啲男性咧，大多數咧有問題嗰陣時係唔會睇醫生㗎。大多數係佢個老婆或者佢嘅女朋友咧拉佢嚟講黃醫生佢有咁嘅問題，咁佢會大多數話我爸爸以前都係有咁樣噶啦，佢又冇睇醫生，點解要睇醫生？嗰個第一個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講，如果男性咧有呢個精神問題嗰陣時咧，大多數係飲酒也飲得好多啦，咁樣，所以係唔會話真係講係俾呢個醫生發覺到係一個精神嗰個問題。所以如果有啲人有啲病咧，都係會增加呢個心理健康、精神嗰個問題。咁講到呢個靈性嘅方面，其實我哋呢個澳大利亞與新西蘭呢個皇家精神學院咧，已經係有啲進展。點解咧？幾年前喺呢個學院咧已經開始話，其實去鼓勵我哋做呢啲精神科醫生話，其實你哋睇病嗰陣時咧，如果係需要嘅，你應該同你嘅病人係談説到話佢哋靈性嘅方面係真係有咩啲問題。因為而家我哋知道講，其實靈性不但只係基督教嘅靈性咧，對於一個人嗰個精神健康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咯。咁呢個澳大利亞與新西蘭呢個皇家精神科呢個學院咧，佢有分開講靈性同宗教嗰方面一個分別。靈性嘅意思就係講我哋自己覺得話，我哋呢個人響呢個活在呢個世界咧，其實我哋嘅經驗咧應該係超過我哋響世界。意思就響屬靈嗰方面。咁呢個屬靈咧有好多時咧係關於係譬如講神聖嗰方面嗰啲經驗。咁同呢個信仰有咩宗教係有咩關係咧？宗教咧係將呢個靈性咁樣制度化、形式咁樣。譬如講教會啦，響教會我哋有啲儀式啦，唔同樣嘅。一個人能夠有靈性嗰個生活，未必話會去到一間宗教咁樣
除咗基督教之外，仲有佛教啊咩，咁嗰個係第一啦。咁有啲分別，有啲人佢會話係有個宗教嘅，但係未必話係有啲靈性啦。所以我哋而家講到係靈性。咁好多時我同我啲同事都會傾咯，因為我覺得其實響西方國家啦，而家尤其是我哋英文叫Western Nations 嗰方面嚇，澳大利亞啦、美國啦、英國啦，同埋呢個歐洲啦嚇，我哋而家係呢啲西方國家，我哋活在一個我哋叫做 Post-Christian era， 我哋係已經係 Post-Christian 㗎啦。咁我覺得如果你係響西方國家咧，如果你話係基督徒咁樣，你更加俾人哋排斥，你明白冇？如果譬如講如果我同啲病人講到其他嗰啲宗教咧，醫學界個方面，佢唔會話覺得你有問題。但係如果你話我講到話基督教咧，佢會嚟警告你話你唔應該將自己嘅基督教咧想傳俾人哋咁樣。所以其實基督教向呢個西方國家咧係有好大嘅好似排斥咁樣。所以我點解我係要我覺得我寫呢本書，因為我想分開講基督嘅靈性咧，未必係一個宗教嘅。咁在呢個基督個信仰入邊，其實我哋嘅靈性嗰個信仰咧，係對於我哋心理健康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啦。點解？因為我哋有好多而家全球都係一樣。如果你話靈性，我教你點樣去瑜伽，我教你去用咩？好似話其他嗰啲宗教嘅原則咧，冇人會質問你，因為佢哋會覺得呢啲係靈性嘅問題。但係如果你要講到話基督教嘅信仰係咩咧，佢會覺得話你係一個信仰嘅問題。所以我想話其實係糾正咁樣嘅思想，我覺得咁樣嘅思想咧係有啲錯誤咁。OK，咁其實靈性對於我哋嚟講咧係有好大嗰個好大個積極嗰個影響。一個人如果你有靈性咧，好多時你能夠更高一層咁樣有啲目標感啦，在呢個世界嗰陣時你唔會覺得自己好飄飄咁樣嘅生命一個目的。咁樣在你嘅情緒嗰方面咧，你會覺得比較和平平和啲。咁好多時咧，你都有啲希望，因為靈性俾我哋一個希望。點解會有一個希望咧？因為你會知道講你嘅生活嗰方面，你活在呢個世界咧，其實你係超越呢個世界，係有一個希望㗎嚇。同埋你嗰方面有啲生命嘅意義。咁好多時，如果有一個人有靈性，佢咁樣咧，佢自己嘅自信咧都會比較強啲啦。同埋有啲自尊咁樣能夠控制自控嘅能力都多啲。好多時在你自己嗰個生活嗰方面嗰個經驗咧，你能夠通過你自己靈性嗰個知識嗰方面去認識講係呢個問題出現，其實係有咩意義咁樣。我哋做人咧好多時咧，我哋英文叫係 meaning seeking， 意思就係講一件事發生，我哋要知道講其實個意義係乜嘢。好多時有啲人如果係覺得冇意義嗰陣時咧，你好自然會有失望，你好自然咧會覺得係好似頹喪啲，或者比較抑鬱啲。同埋靈性能夠增加我哋內在嘅力量咧，係比較仲加速啲，在我哋自己嗰個精神問題嗰方面咧，得到有啲進展咯。所以其實靈性嘅生活係好重要。除咗呢啲之外，靈性嘅團契係好重要咯。譬如講咩 fellowship 其實你嚟到呢度有咩問題嗰陣時，能夠同你嗰啲團友嚟分享咧，對於你自己嗰個精神嗰方面咧係有好大嘅幫助。正話所講嘅咧，其實響醫學嘅雜誌嗰方面咧係已經係證明咗啦。咁我而家係好簡單咁同你介紹一個係佢嘅雜誌叫做 World Journal of Clinical Cases。我唔想去翻譯，我淨係講咁樣俾你睇下，因為我翻譯咗對你嚟講都係冇咩意義嚇。咁我係俾你咁樣一啲資料話，其實我同你所講嘅咧已經係在醫學界嗰方面咧受到
證明咯，唔係我自己幻想出嚟嘅。咁上呢個雜誌係9月份嗰陣時，2021年啦，佢係講到靈性係對於我哋心理問題或者係精神障礙症咧係有乜嘢影響？咁呢個 PowerPoint 咧係講到話第一個啦個項目就係講 depression 啦，係抑鬱症啦；第二個就係講焦慮症啦；第三就係講嗰啲自殺傾向嗰啲啦。咁第四咧就係講濫用呢個毒品嗰方面。咁佢哋睇唔同樣嘅病人，同埋睇佢哋有靈性咧。如果佢哋有呢啲問題嘅發展係點樣？咁在呢個雜誌嗰方面咧，佢係哋發現到講，如果一個人，如果你尤其是你有抑鬱症啦，有時咧你有啲自殺嘅傾向，同埋有啲濫用毒品嗰啲，如果你係真係有充分嘅靈性嘅生活同埋呢個概念咧，你響呢啲病嗰方面咧嘅進展係比較快啲，同埋進展咗之後，有時返翻嚟，意思就係講 relapse 反覆咧係會少啲。所以其實已經係證明咗靈性對於我哋嘅健康咧係好重要，好重要。OK， 咁你嗰個係如果你係讀嗰本書咧，而家你係到第5頁啦嚇。所以其實我同你係慳咗好多嘅時間在呢10分鐘之內，我已經同你講談説咗係第1章到第4章。咁你到第5頁嗰陣時，我會講係而家我哋可以已經證明咗靈性係好重要啦。咁點解我會揀呢個係基督教靈性？因為除咗基督教之外，有唔同樣嘅靈性啊嘛。咁點解我會揀呢？咁有五個原因咯。咁第一，因為我覺得基督教咧好嘅靈性嘅方面咧係比較特殊啲。點解咧？佢唔係一套嘅原則，佢唔係話你點你會好啲。OK， 唔係基於一個原則。咁佢唔係一個交易性嘅。交易性嘅意思就係講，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我個背景其實唔係基督教㗎。我父母咧係你講佛教都係得啦，道教都係得啦，係我係講係多元嘅宗教樣樣嘢都會信下嘅，因為中國人係好似話比較保守。如果我樣嘢都信下，10樣嘢信晒，如果係第一個係啱嘅，我都係唔會個危險啦嚇。咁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我媽媽大多數咧，如果有問題咧，去一間廟堂嗰度去拜。OK， 我哋呢個係檳城，我係檳城出世。咁青少年嗰陣時嚟到澳洲呢度，嗰個廟堂咧，佢哋叫做觀音庵係拜觀音㗎。咁如果有問題咧，我記得我媽媽求籤咗之後，一定會話如果你咁樣我做咧，我會話翻嚟拜你咁樣獻上一啲嘢俾你，係一個交易性，好多啲靈性嘅方面係交易嘅意思就係講你同我做呢樣嘢，我點樣要報答你？但係基督教唔係咁樣啦，嘅基本唔係咁樣。咁佢唔係靜態，靜態嘅意思就係講佢唔係互動嘅。咁我覺得基督教靈性咧係互動嘅。咁我一陣間我會同大家再深一層去分享。咁唔淨止係講係緩解我哋嗰啲病症，唔淨止係依靠我一個人。意思唔係講我點樣去拜神，我點樣去拜佛。咁基督教靈性佢嘅特殊嘅就係講佢係有啲關係性嘅關係性嘅意思就係講係我同呢個我同呢個天父同佢係發展性嘅意思就係講我同天父之間嗰個關係。所以天父唔係淨止話係好似話關懷我有冇病咁樣。天父其實係對我哋成個人，我終身響度響呢個活在呢個世界咧，佢係好有興趣咁樣想參與我自己嘅生活同埋我生命入邊。同埋咧，佢係我哋叫做包袱性，意思就係講天父對我咧係有一個夢想。我哋每個人
天父係其實係想去同我哋響一齊參與我哋嘅生命嘅生活各方面咧，使到我去俾我嗰啲賦能，去俾我啲目標咧，能夠好似好現實化出嚟咁樣。所以我覺得響呢三樣咧，係點解基督教係有咁大嘅係同其他啲靈性，如果嚟好似話係比喻咧，係比較特殊啲啦嚇。咁而家我想大家好似話靜下，所以話反思下。咁你覺得我咁樣形容基督教呢個靈性係啱或者係唔啱？好多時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雖然我唔係我唔係響基督教家庭出世，但係咧我父母咧係有7個細路仔啦嚇。咁我係最細噶啦。咁我家姐咧我而家仲叫佢做家姐。我家姐咧係第一個係成為基督徒嘅。咁因為佢係大我好多年啦。咁嗰陣時成為基督徒嗰陣係青少年，咁佢帶埋我去呢個教會嗰度。所以我雖然唔係響一個基督教嗰度嘅背景，但係我7、8歲嗰時已經有去到我哋英文叫 Sunday School 啦嚇，星期日學校係嘛，而家叫做有啲叫做 Kingdom Kids。所以對於呢啲聖經嗰方面嘅故事咧，我係好似話好熟悉啦咁樣。咁我慢慢就係講好似話認識變咗一個基督徒。咁係咩時間基督徒我都唔知，因為好似話一個人，如果你通常都係好似話係有在呢啲係基督教嗰個靈性嘅方面，慢慢咁樣長大咧，對你嚟有好大嘅影響。但係我過咗好多年之後咧，先發現講其實基督教靈性咧唔係淨止話我認罪，我覺得自己有罪啦，我係接受主耶穌基督做我嘅救主，咁一日咧我會上天堂啦嚇，我死咗之後有天堂，因為我有一個天家咁樣。我覺得如果我哋嘅係咁樣嚟形容呢個基督教嘅靈性咧，我覺得有啲缺乏啲。點解有啲缺乏咧？因為如果我哋咁樣形容咧，我哋大多數唔會話真係體會咗其實神對我哋響活在呢個世界係我哋點樣個方式去活，我哋點樣靠呢個聖靈個力量同個賦能嚟完成上帝天父俾我哋一個願望，或者能夠發揮我哋自己靈性各方面嘅潛力咧，我覺得咁樣係有啲有限啲咯。咁如果係咁講，我點樣去形容呢個基督教靈性？基督教靈性咧係skip that 嚇，好多時係好似正話我所講嘅係天父嗰方面嚇。陣間先。咁基督教靈性咧係通過我係認同主耶穌基督，我覺得嗰啲係好重要。點解係好重要咧？如果你真係靜靜咁樣去深一層嘅思考，認同主耶穌，英文嚟講係 identify with Jesus Christ 嚇。如果你真係去深一層咁樣咧，去諗呢句話係認同主耶穌基督，其實呢啲係好深嘅幾個字係好深。認同主耶穌嘅意思係點啊？認同主耶穌嘅意思就係講耶穌是誰，我是誰。耶穌擁有一切，我係擁有。咁耶穌基督係咩？耶穌基督係神嘅獨一嘅仔。OK 嘅。咁我哋都係。羅馬書第8章係講到點樣啊？羅馬書第8章係講到神所招嘅，佢已經預先知道。佢預先知道咧，佢已經預先定下效法，定我哋效法係做一個仔嗰個模樣，好似係模樣，好似耶穌基督咁樣。咁如果我淨係個思想就係講，我而家係應該係冇罪啦，一日我去係翻去天國，翻去我天家各方面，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咧，我覺得我哋係好似話係錯過一啲機會，講係
天父，其實我活在呢個世界係你同我，你係我爸爸啊！你唔係淨止係我嘅神，你係我爸爸。咁你係我爸爸，咁我係你個仔。我係你個仔係點解咧？或者我係你個女啦嚇，但係我暫時講咧，我係你嘅兒女 ，OK？ 我係如果你兒女係點解？我係如果你嘅兒女係因為主耶穌，我同主耶穌係我認同主耶穌，所以主耶穌是誰？佢係你嘅仔，我都係你嘅仔，我都係你嘅兒女。咁通過聖靈改變同個賦能嘅方面，我能夠好似話同天父建立一個好親密嗰個關係。我想大家去好似話靜靜咁樣去思考下，邊一個喺呢個世界上有邊一個靈性或者邊一個好似話宗教有咁樣嘅嗰個意義？係冇嘅，係淨係對唔住。有好多時我近來好多時，如果話有啲講座，我受聖靈感動嗰方面咧，有好多時會話會喊咁樣。OK， 除咗基督教之外，其他嗰啲係冇。所以我好希望講，如果你以前冇諗過咁樣，或者今日你可以揸住嗰個真理，同天父講：我而家點解開始能夠同你建立一個好深、好親密嗰個關係？我同你親密到好似主耶穌同你嘅關係一樣。呢啲就係講基督教嗰個靈性，呢啲就係講我響個書嗰方面第一部分係講到。咁我哋而家講到第5頁啦，咁我哋到第6頁啦嚇。咁我講咗寫咗呢個關於呢個基督教靈性之外，咁喺個書嗰方面，我係談説到講係其實我哋呢個心理精神科醫生嘅思想係點樣？其實我哋一個人咧，其實神創造我哋一個人咧，其實係好奧妙嘅，你知道嘛？咁好多時你去見一個精神科醫生、一個心理科醫生咧，喺我書嗰度我講到，佢係冇一個角度去睇，係你係點樣。所以有好多時呢啲輔導咧，喺呢個世界上咧有200幾、300幾個唔同樣嘅輔導嘅方法。點解？因為我哋好奧妙，你明白冇？一個心理學家、一個精神科醫生，只能夠通過一個方法或者2個方法 ，OK， 又或者3個方法去咁樣去了解你。咁精神科醫生點樣去了解你？譬如講，你去見一個精神科醫生咧，你話我有啲而家生活好似有啲抑鬱咁樣。咁大多數去同你1個小時開始，第一個 session 嗰陣時咧係1個小時去傾啦嚇。咁點解佢要1個小時去同你傾咧？在呢個1個小時之內咧，佢要達到一個結論，就係講，響呢個生物上嘅角度去睇，響一個心理上嘅角度去睇，響一個社會上嘅角度去睇咧係點解你有一啲係精神問題？所以如果你能夠明白咁樣咧，咁呢個我哋精神科醫生用嗰個模型咧，係叫做生物心理社會嗰個模型。咁我而家想同大家補充下係點樣。2個人有同樣見一個醫生嗰日，2個人咧係一個佢個醫生會判斷講你係有抑鬱症。第二個 patient 入嚟，佢花咗1個小時之後咧，佢又話你係有抑鬱症。其實雖然呢個2個人咧有同樣嘅名詞話你係有抑鬱症或者係你有焦慮症，其實佢嗰個呢個問題點樣引發起嚟咧？
有唔同樣嘅原因咯。譬如講，第一個人或者佢喺一個家庭上，佢有啲遺傳講，媽媽都有抑鬱，爸爸都有抑鬱所以佢變嘅有啲嘅嘢，所以係嗰個叫做心理上嘅角度去睇。另一個 patient 咧，或者佢係冇 ，OK， 但係另一個 patient 咧，佢係心理生活嗰方面好大嘅問題，譬如講去失業啦，咁樣或者婚姻有問題啦，咁同埋去職業嗰方面都有問題啦。所以雖然係冇生物嗰方面嘅原因，但係喺心理上好大嘅原因，同埋佢係比較孤僻所以響佢好少朋友所以唔能夠有啲朋友同佢好似響精神上咧係支持佢，所以佢變咗個抑鬱症。但係第一個 patient 咧，佢淨係有生物嗰方面，有嗰個遺傳嗰方面，但係心理嗰方面係冇咁樣嘅問題，響社會嗰方面係冇咁樣嘅問題。所以我哋係精神科醫生咧，係通過嗰個模型去咯。咁我寫呢本書咧，我係會講到話，其實我哋係應該係包括講係靈性、生物、心理、社會嘅模型。你明白我意思冇？所以除非你話我哋嘅心智咧係全部係響呢個係全部咧係我哋大腦嗰方面咧運作產生出嚟咧，所以如果你係覺得咁樣嗰個模型有啲係唔充分咧，你會覺得係應該係認識到，同埋加上係靈性嗰方面去加上去。你明白我所講嘅咩？啱啱我覺得自己好似話發表得冇得好，冇咁好咁樣嚇。咁我而家想談到點解我覺得靈性係好重要，尤其是喺呢個基督教嘅方面。因為我哋知道喺創世記嗰度啦，我哋人唔係喺一個好似話淨係一個細胞開始嗰陣時，慢慢變咗兩個細胞、大嘅細胞咁樣變咗個人出嚟。我哋基督教係講到話，我哋人喺創世記嗰時咧，第1章第26節咧，係我哋係依上帝嘅形象所俾做出嚟嘅嚇，嗰個係 Genesis 1:26， 創世記1:26，同埋第2章第7節，我哋知道講我哋嘅人係因為上帝天父用佢嘅氣息，好似話吹響佢鼻哥嗰度，所以我變咗一個有靈嘅活人，係我哋有靈嗰個活人。如果我哋係有靈呢，我哋嘅靈係來自我哋嘅天父嗰方面。所以如果我哋係有心理問題，如果我哋係有精神問題呢，我哋一定要話加埋靈性各方面去研究點樣能夠幫助我哋自己。如果譬如講你淨係去見一個醫生，佢淨係用生物同埋心理同埋社會嗰個角度嗰個模型去咁樣去同你分析呢，大多數呢，你嗰個進展呢唔會話十全十美咁樣。咁保羅都係響呢個塔撒羅尼迦前書嗰度講到第5章第23節，佢話我哋人係有靈、魂同埋體三個一齊。OK， 咁我而家想講翻起我哋嘅意志啦嚇。咁響呢本書嗰方面，意志咧英文叫 consciousness 意志英文叫做 consciousness。如果你諗下我哋嘅意志咧，如果你唔信係有靈嘅咧，你會話我哋嘅意志咧其實係我哋嘅大腦嗰方面有啲好似話唔同樣嗰啲活動咧大腦嘅活動咧，整到我哋有啲意志咁樣。但係如果你淨係相信話我哋嘅意志係通過大腦嘅活動嗰方面所產生出嚟嘅咧，其實你有啲問題咯。問題係咩咧？譬如講響呢個聖經嘅方面路加福音第16章嗰度，佢講到話呢個人一個財主啦，同埋拉撒路啦，記得冇？拉撒路係好似話冇錢嘅，
好多時去到呢個財主嗰方面，佢好餓，所以食嗰方面係響去台下嗰方面食啲食物。咁佢哋兩個過咗身之後，咁一個財主咧係唔響另一個地方嗰度，呢個拉撒路咧係唔同樣嘅地方嗰度，佢哋兩個談説。咁嗰陣時，呢個財主咧，佢仲記得佢自己活在呢個在呢個世界上咧，佢全部嘅經驗。但係如果你話覺得我哋一個人嘅意志各方面，淨係我哋大腦，佢個腦都冇咗咯。你明白冇？點樣會知道咧？所以如果你係基督徒咧，你會話接受講，其實我哋嘅係有一個靈咯，我哋嘅意志係我個靈嗰方面。另外一個我唔知你有冇睇到有啲叫做有啲瀕死呢個體驗者，佢哋翻嚟嚇，有啲係話我心臟病有問題咁樣死咗咁樣，好多時我響自己嘅身體個傷就浮上去，我睇到我醫生點樣去緊急救我咁好多時我知道個醫生，我知道我家人喺度喊，但係我又唔能夠同佢哋接觸，咁樣去到譬如講喺個江嗰度咁樣去，咁樣見到耶穌啦，或者同埋咁樣去話自己又再翻嚟嗰陣時，佢死咗嗰陣時，同埋佢有呢個知覺嘅意志咧，係好似話即刻㗎，你知道嘛？但係所以係我哋已經冇英文叫 transfer of consciousness， 佢嘅意志唔係講喺個大腦咁樣轉過去嗰個靈個方面。所以呢啲係表示講我哋嗰個靈咧，我哋嗰個人嘅意志咧，其實係藏喺我哋個靈個方面咯，唔係淨止話係我哋大腦活動個方面。咁我而家係已經係好簡單嚇咁樣同大家分享到第12章Chapter 12，OK？ 咁我哋而家係講到話呢本書嗰個 Part 2。Part 2咧，我係講到話6個步驟。如果你係有精神問題或者心理嗰個問題咧，點樣通過我哋基督教靈性嘅方法咧，係好似在我哋呢個自己嗰個精神各方面咧，得到最大嘅幫助啦。咁我6個步驟係講自己話點樣去係實踐嚇。第一就係講到話情緒調節各方面。第一步係就係講保持覺察。第二步咧就係講心理錨定。OK。第三個咧就係講靜默認知認識。同埋同在係第4步。第5咧就係講心意更新。咁第6個咧就係講點樣去認識天父啲面容。嗰個第6步咧，淨係基督靈性可以使得我哋咁去做。OK。咁我同大家而家分享講情緒係調節個方面係咩意思？好多時，如果你同一個人傾不論佢係有呢個抑鬱症或者係恐懼症或者係強迫症啦，或者係呢個焦慮症啦或者係有啲幻想個方面啦，幻想失控個方面咧，好多時對呢個情緒各方面咧係有關嘅譬如講。如果係抑鬱嘅咧，但係佢嘅情緒係好低到咧好多時佢想去自殺。如果係焦慮咧，佢係有啲緊張啲，有啲話有好多啲煩惱嗰方面嘅問題嗰啲係恐懼症嗰啲咧，佢覺得好似話好驚咁樣。所以第一步，如果一個人有呢個精神問題或者係心理問題咧，最第一步咧係好重要講係自己能夠點樣去應付呢個情緒各方面嘅問題。除非一個人已經係見咗一個心理科醫生或者一個精神科醫生咧，大多數咧係響佢自己咧係響呢個情緒個方面咧去掙扎，或者去響呢個情緒個方面咧去糾纏。
咁我覺得其實嗰個方法冇咩好，所以點解我講係叫做保持覺察係咁樣？第一，我哋應該認識咗，其實情緒後邊咧係一個故事。嗱，譬如講，如果你有抑鬱嘅情緒，後邊嘅故事係咩咧？後邊嘅故事或者你有啲喪失啊，你有啲話失望，失去咗有啲嘢。一個人學生，如果佢考試考唔到，肥咗啦嚇，佢失去乜嘢？佢失去嗰個好似話，或者佢又要重複一年啦，佢失去一個文憑啦。一個人如果佢有婚姻問題嚇，佢失去乜嘢咧？佢失去佢自己嘅夢想啦嚇。一個人如果佢有身體有病啦，咁佢又係有抑鬱，佢失去乜嘢？佢失去嗰個健康。所以個情緒第一個步驟就係講情緒。其實唔係好重要，但係我哋應該認識嗰個情緒，我哋應該知道話情緒後邊嘅故事係乜嘢？故事係比嗰個情緒咧係更加重要，因為我哋要從嗰個故事個方面咧，去好似點樣去改變，點樣去應付個故事嗰個內容，同埋嗰個故事或者嗰個結束。所以我有見到好多啲 patient 都係一樣啦。尤其是嗰啲恐懼症嗰啲嗰啲叫咩恐慌症恐慌症係嘛？嗰啲 panic disorder 咧，大多數咧佢哋有一咁樣嘅問題嗰陣時，覺得話：哎呀，我心跳得好快啊！我啲肌肉好緊啊，我呼吸太快啊，我發好多汗啊，我手有好啲震啲啊，我好似話會頭暈咁樣啊，係啊，我唔中意咁樣嘅情況啦啊，我一定係有或者我有心臟病啦。咁當你咁樣嘅思想嗰陣時咧，好似我正話所講，你係喺呢個情緒嗰方面去係糾纏去掙扎。但係如果你一味喺個情緒各方面咁樣咧，你嘅情緒咧會越壞。所以保持覺察嘅意思就係講，第一我要認識講 ，OK， 呢啲係講我已經係有啲好似緊張。咁如果係呢個係抑鬱症都係一樣，有好多人有抑鬱症嗰陣時，朝早起身覺得哎呀我好頹喪咁樣，我唔想起身，我唔想做覺得自己好失望咁樣。點解佢有咁樣嘅問題咧？因為佢嘅思想會諗到講我以為我自己好返啦，我而家成抑鬱啦，抑鬱咗成2個月啦，仍然一係咁樣意思就係講或者神已經疏忽我啦，或者我食藥係冇用噶啦咁樣。呢啲全部嘅思想，好似正話我所講，係喺個情緒嗰方面去掙扎，喺個情緒嗰方面咧去糾纏。所以如果係你咁諗咧，你會仲更加嗰個抑鬱。你明白我所講冇？所以最重要就係講你朝早起身嗰陣時不論你係有抑鬱症、恐懼症或者係防抗症，而最重要就係講你自己探到講而家我嘅情緒係點樣？後邊嘅故事係乜嘢咧？後邊嘅故事就係講今日或者係同昨日唔一樣。我係比較抑鬱啲，今日同昨日唔一樣，我係比較緊張啲因為我睡眠冇咁好。咁我而家係點樣去做？咁如果你將自己喺個情緒個方面拉出嚟，嗰日你嗰個過段，嗰日嗰個你會比較好啲。唔係咧，你嗰一日咧會更加沉落去。咁你點樣將自己喺呢個情緒嗰方面係好似話拉翻出嚟。Not working。再下一個，你可以撳俾我冇？再撳一個 ，thank you。入 ，OK。係啦，咁而家係講我哋唔需要響個情緒各方面去糾纏，只需要話觀察佢 ，OK。再下一個 ，thank you。咁我哋其實應該係點樣話響唔響呢個情緒
各方面去係掙扎，同埋向嗰方面去糾纏。咁我想教下自己講我哋我啲叫做呢個情緒調節，呢個係區域。正話我個大腦去到英文，又去到普通話，又去到咁呢個情緒點樣去調理佢下一個區域嗰方面。我用自己一個同大家分享我個例子啦嚇。咁我正話同大家分享講，我一個星期至上班兩日啦嚇。咁其他嗰5日咧係用唔同樣嘅活動啦。咁除咗我如果話真係要返工咧，大多數我朝早起身咧，我係冇用鬧鐘嘅。OK？ 點解我唔用鬧鐘咧？因為我唔想增加講生活係比較話太多嘅壓力咁樣。咁大多數咧，我係由我自己嗰個心同靈 ，OK？ 係好似話叫醒我咁樣。咁叫醒我嗰陣時，我醒咗之後咧，我會做呢個實踐，呢個係操練係嘛？咁係點樣咧？我將我自己嘅情緒分開3個唔同樣嘅區域嚇，係用顏色嚟代表嘅。一個係紅色，一個係綠色，一個係藍色。OK？ 最好咧就係綠色。綠色嘅意思就係講我而家起咗身，我覺得自己好似話瞓夠啦嚇，覺得自己嘅情緒好好啦，覺得自己嘅心靈嗰方面咧係好平靜下。OK？ 我能夠面對一日，我能夠好似話享受今日，我能夠話同天父過呢一日，嗰個係綠色。OK？ 紅色嘅意思就係講我比較緊張啲。點解我係用紅色咧？紅色係火啦嘛。OK？ 火嘅意思就係講我比較緊張啲，我自己嘅腎上腺素係多啲，英文叫 adrenaline。當你腎上腺素多啲嗰陣時，或者你有抑鬱啲啊，或者你有焦慮啲咧，咁樣你嗰一日咧，你會覺得話我哋英文叫 fight flight， 我意思就係講一係逃跑，一係就係講去面對嗰個挑戰下，嗰個係紅色。咁如果係藍色係咩嘢咧？藍色就係講英文叫 blue 啦嚇。blue 嘅意思就係講我有啲好似話覺得比較頹喪啊咁樣，又想瞓多啲啊咁樣。OK？ 咁我會話 OK， 我會話 Cam Wong， 我叫自己叫 Cam Wong 啦嚇。你係咩嘢咁樣？如果係綠色咧，我要話我會再平靜咁樣，我會做一個好簡單、好短嗰個禱告。OK？ 話 OK， 天父，感謝你今日俾我一日。OK？ 咁我覺得自己好輕鬆。嗰陣時咧，我係將自己嗰個心靈嗰方面打開去睇下，我瞓響個床嗰陣時有咩感受。有時係會回憶翻，譬如講天父佢嘅信佢嘅愛啦。有時係呢個聖靈咧會話俾我一啲感受，講係天父嗰個平安嗰個感覺啦，或者一個佢嘅嗰個信實嗰個感覺啦，升時啦。咁我會將嗰個天父去啟示我，俾我嗰個真理，我放喺個心嗰度。咁我嗰一日咧，我繼續去做我所做嘅。咁大多數我會有啲時間會翻嚟講，又再話諗翻起我自己嗰陣時嗰個情緒係乜嘢。如果係綠色咧，如果係紅色咧嚇，咁我又會話將自己嗰個心靈嗰方面，正話我講心靈錨定，記得冇？好似嗰個錨咁樣，個錨就係講，如果你你喺個船嗰度嚇，佢好波動嗰陣時，你將個錨嗰度拋咗落去咧，佢咪定咯。咁我係諗到話 OK 個經文係乜嘢咁樣？譬如講係呢個馬可福音啦，第4章啦，耶穌喺個船嗰度去瞓咗啦。
咁佢啲有大浪起啦，咁佢啲門徒就係講啊，夫子你而家我哋咁大浪咧，你自己喺度瞓覺咁樣，耶穌會起咗身就係講平靜，叫啲浪平靜。我會思想咁樣將自己嘅心靈平靜，平靜之後我先起身。如果係呢個係呢個藍色咧，我會又諗翻起個 OK。而家天父等你俾我有啲話有啲精力咁樣 OK 因為藍色我係比較話頹喪啲，藍色我係好似話有啲抑鬱啲，你俾我一啲信心。咁我係咁樣之後咧，將呢個藍色變成綠色，或者將呢個紅色變成綠色之後咧，我先起身。咁我提議就係講，如果你能夠咁做咧，你係將自己嗰個情緒每日係做翻好，好似穩定咁樣，你嗰日嘅生活咧有啲唔同啦。點解我提議大家咁做？因為我哋大多數咧，我哋係生活咗係一個比較緊張嘅生活嗰方面，一起身又跳起做呢樣做嗰樣，等到我哋情緒波動或者等我哋情緒好低嗰陣時，我哋先會去禱告。但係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咧，係比較好啲。咁我係用呢個方法。咁如果係點解係保持一個日常一個節律啦我哋情緒正話講到，第一好似話覺察你所在嘅情緒嗰個係區域 OK。咁第二咧就係講有好多時用嗰個方法咧嚟提醒咗自己嘅身體係咩位嗰個位置，同埋引導自己默想聖經嘅經文，譬如講係腓立比書第4章第13節 OK， 我哋有啲人都知道，或者係呢個詩篇91 1-2係講到話嗰啲如果係響呢個至高者嘅音樂嗰方面過嘅咧，佢哋係覺得比較平安啲。同埋呢個提摩太後書第1章第7節，佢講到話神賜俾我哋嘅咧，唔係一個膽怯嗰個心，係一個剛強嘅，係一個仁愛嗰個心。所以呢啲經文咧係將我哋嘅心靈嗰方面咧要穩定咯。所以點解我叫做我用嗰個名詞就係講錨定心靈錨定，就係咁樣。因為我哋活在呢個世界好多時，我哋嘅人生每日咧有好多唔同樣嘅波浪咯。有啲係比較輕微啲，有啲咧係比較好似話係好似緊張啲。所以我哋在各方面咧係應該話用呢個心理平靜嘅方法使到我哋響呢心靈嗰方面咧係比較好啲。咁耐不耐咧響呢個生活嗰方面咧，我會好似翻嚟，好似正話我所講咧，諗翻起我朝早嗰方面嘅經驗係點樣，提醒我話神係同我同在，同埋提醒自己我今日係用咩聖經嗰個聖文咧去將自己去平靜咁落嚟。咁夜晚嗰方面，當我結束咗一晚啦，未瞓覺之前咧，我又會做一次咁樣問翻自己 OK Cam， 你而家係點咧？你今日咁而家你未瞓覺之前，你係綠色啊，或者你係紅色啊，或者你係藍色。如果再需要嗰陣時，再提醒翻自己我今日嘅經文係點樣？我今日體會到天父同我一齊嘅生活，係提醒我去一方面，係咪好似話提醒我係佢個愛啊，或者係提醒我佢係佢嘅嗰個 peace 啊，嗰個和平啊，或者係提醒我咧，佢係有好多佢係一個好似話，好似佢同我咧係一個係避難所啊咁樣。咁做咗各方面，將自己平靜之後，咁我會做一個禱告，就係講一個感恩嗰個禱告。感恩，我想話同大家分享講，其實感恩咧係好重要嘅。OK， 我唔理你係基督教徒或者係非基督教徒，我哋而家好似話知道咗一個人，如果你每日未瞓覺之前，你去上帝感恩 ，OK， 3件事。今日我
今日我感恩你第一件事係乜嘢，第二件事係乜嘢，第三件事係乜嘢。過多一段時間呢，你嘅精神健康呢會有好大嘅進步。點解呢？因為當你感恩嗰陣時呢，你自己嘅思想而你自己嘅精神呢係向外，除非你感恩自己啦嚇。咁你嘅精神呢係向外 ，OK？ 當你嘅精神向外嗰陣時呢，你好容易會話自責嗰方面、內疚嗰方面、自己話抑鬱嗰方面、自己話焦慮嗰方面呢係代替咗。你好難講感恩，然後再翻嚟講，而家生活係點點。所以我哋知道講感恩呢係好重要咯。咁我鼓勵大家就係講嚇，如果你已經係精神嗰方面係好健康，或者唔健康，開始每日感恩，同天父講，我今日感恩3件事。感恩唔需要話好複雜嘅，你知道嗎？我感恩話今日我冇問題，我感恩話今日我同我朋友分享有啲事，我感恩話今日係咩事發生 ，OK 係好簡單 ，OK。咁我要話而家仲有幾分鐘 ，OK。咁我想講下呢個靜默同呢個認識嗰個祈禱嗰方面嘅問題。第3個步驟就係講我哋要識得點樣去靜。呢3步咧係詩篇46章第10節嚇，你哋要安息，要知道我是神。咁我想同大家分享，我哋基督徒活在呢個係咪21世紀啊？而家呀，我哋好多咧係疏忽咗係安息，同埋真係去認識神。呢個認識嘅意思，如果係呢個希伯來文咧，佢叫做亞達。亞達嘅意思就係講係好密切、好密切嘅關係。聖經係鼓勵我哋咧，同我哋嘅天父係有好密切、好密切嘅關係。密切到點咧？密切到好似一個夫婦咁樣，佢哋叫做亞達。密切咧係到係好似話神對嘅兒女，好似同亞伯拉罕嗰啲，我哋英文叫嗰啲係在一個 covenantal relationship 嚇，係好密切嘅。咁如果你讀呢個我哋教會嗰啲歷史啦嚇，係300年300係第3世紀嗰陣時，300 AD 係咪第3世紀啊？嚇係。嗰啲英文佢哋叫做 Desert Father， 或者陳牧師會知道，佢叫做一啲 Desert Father、Desert Mother 沙漠嘅父母啦嚇。佢哋嗰陣時咧，佢哋一種嘅祈禱係點咧？佢一種嘅祈禱就係講，佢讀咗個經文之後，佢會靜落嚟 ，OK， 等呢個聖靈嚟感動佢，從佢讀嗰個經文咧。等個聖靈嚟感動佢，或者個經文入邊有一句或者一個字咧，係佢要去話好注意咁樣，然後咧佢靜咗落嚟，靜咗落嚟咧係好故意咁樣將自己嘅靈親密聖靈。佢唔係講要求乜嘢，唔係講天父我而家要乜咁樣，都唔係講天父我而家係感謝乜咁樣，佢淨係講。靜咗落嚟 ，OK， 係為乜咧？靜咗落嚟咧，係想好親密咁樣同個天父向一齊建立一個仲深嗰個好深嗰個關係。我哋當中如果有拍拖過咧，或者都有咁樣嘅經驗咯嚇。對我哋嚟講，或者有啲係40年前啊，或者30年前啊，第一次你同你女朋友出去嗰陣時嚇。你就係咁樣睇住佢，喺靈上我哋都能夠咁做。點解？當我哋有咁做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大腦嗰方面，我哋而家知道咗呢個係神經neuroscience 神經科學嗰方面啦嚇。當我哋有咁樣嘅靜默嘅祈禱嘅方面咧，我哋嘅大腦
我哋嘅大腦嗰度咧有啲改變。咁我想同自己同你哋再分享下，呢啲係呢個係神經科學啊，我哋發現到，當我哋一個人如果有抑鬱症或者有焦慮症或者有恐懼症嗰陣時咧，我哋嘅大腦中間嗰度，我英文叫做 emotional brain。emotional brain 係我哋嗰個情緒嗰個大腦咧，嗰度咧佢一個好細嘅一個叫做 amygdala，佢好似一個火鐘咁樣嘅，佢一味響一味響嘅，意思就係講好危險好危險咁樣。OK， 唔理你係有抑鬱症或者係焦慮症咧，佢呢度會過多太多活躍。咁我哋嘅大腦嘅方面咧，佢哋一個叫做 prefrontal cortex 喺呢度前邊嘅，呢個係咧，如果我哋冇呢個精神問題嗰陣時咧，當呢個火鐘響嗰陣時，我哋呢度嘅思想嘅大腦會話分析講而家嘅情況係乜嘢。OK， 咁佢能夠控制講你需要或者你唔需要緊張，你需要或者唔需要咁樣去有啲抑鬱。OK。但係當我哋有抑鬱症嗰陣時咧，我呢個叫做杏仁核係嘛？amygdala， OK， 佢係太過活躍。咁我哋呢度嗰個前額葉嗰個大腦咧，佢嗰個活動咧會減低啲。所以點解有好多人如果佢有抑鬱嗰陣時，你同佢傾你唔使咁失望嘅，咩咁樣。佢同意，佢會話佢認同係啱啊，你係講係啱。但係你一停咗之後咧，佢翻去咧，佢又會抑鬱。點解咧？因為你所吸收到咧個大腦個方面咧，佢唔能夠控制嗰度。OK， 咁呢啲係抑鬱症同埋呢個焦慮症啦。咁當你係識得點樣去靜默咁樣去祈禱嗰陣時咧，你呢個前額葉呢個大腦咧，佢個活動咧會增加。咁樣佢活動增加嗰陣時咧，佢會將譬如講你緊張嗰方面，你情緒嗰方面咧，去判斷到比較正確啲。我哋知道講有啲人啦，譬如講有啲基督教徒咧，而家有好多譬如講，如果你去見一啲精神科啊、心理科醫生啊，如果你有恐懼症啊或者有抑鬱症咧，佢會教你英文叫 mindfulness， 記得冇？mindfulness 叫咩啊？中文叫咩啊？冇念係嘛？意思就係講將自己平靜向瑜伽都係有嚇。其實如果你用呢個方法，你唔需要用嗰個。第一，你讀一節經文。大多數我會提議講係約翰福音啦，第15章啦。約翰福音第15章嘅耶穌基督講到話你要喺我入邊，我喺你內邊。如果咁樣咧，你會見話好似話要有個。如果你唔喺我入邊，你唔喺入邊咧，你係冇。咁大多數我係教啲人講 ，OK， 你而家讀 OK， 約翰福音第15章。咁大聲讀完之後，靜落嚟睇下聖靈響依篇入邊嗰個經文，佢係用乜嘢字去感動你，將你好似話將對自己嘅靈投入嗰方面，然後靜落嚟，慢慢將自己嘅靈拉向天父嗰方面。如果你能夠咁做，開始用呢個方法係加入我哋每日。譬如我哋靈修嗰方面你自己嘅精神，你自己嗰個心理健康咧，會有好大嘅進展。你去試下睇，我自己有做過。OK， 詩篇第46章第10節靜默祈禱，第一係專注。無念，或者意思就係講，如果你有咩掛念咩，放低，然後安息在海，響佢懷中，你嗰個
靈性嘅生活咧，會仲更加好似話會係比較好啲，同埋你靈嘅方面嘅健康咧，仲有啲進展。OK， 而家係5點半，咁或者我係好快咁樣再講到我想跳到去最後嗰個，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唔同你大家分享咧，咁第6個步驟係乜嘢咧？第6個步驟咧係點樣去認識天父啲嗰個面容 ？OK， 嗰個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我哋每個人都有我哋自己嘅父母啦嚇。咁其實我哋一個人點解有啲人係有多啲心理健康問題，有啲精神健康問題？因為當我哋童年嗰陣，我哋做 BB 嗰陣時咧，或者我哋父母同我哋嘅關係咧係冇咁好。冇咁好嘅意思係咩？其實喺神嘅計劃、天父嘅計劃入邊咧，我哋每個人咧開始嗰陣時咧，係從我哋父母點樣同我哋相處，係使得我哋有一個好似話一個安全感，同埋一個覺得自己係好重要嘅，同埋覺得自己係好被愛嗰啲 being love 3樣嘢。咁樣係點樣係培養呢？當我哋父母，尤其是媽咪嗰方面嚇，我唔知道你哋有冇觀察到一個婦女點樣係好似話同佢自己嘅 baby、自己嘅嬰兒咧係點樣嘅相處嚇。但係多數咧係喺個面嗰方面，佢個表情係喺個面嗰方面表達出嚟嚇。所以點解我叫做認識父母啲面容就係咁樣。當一個婦女或者一個爸爸去睇住嗰個 baby 嚇，佢同個好似話，佢覺得自己好似話對佢係好愛嘅，佢係將佢呢個感覺咧，呢個感受喺自己嘅面嗰方面咧傳俾呢個 baby 嘅嚇。佢覺得你係好對我嚟講咧，你係好寶貝嘅，佢又係喺個面嗰方面傳咗落去。當一個 baby 接到咁樣咧，嗰陣時，佢係從媽咪同爹哋嗰個面容嗰方面得到一個信息，就係講你好愛我，我好重要。我重要係因為係你，唔係我。我仲唔知道點樣去話用語言嗰方面同你好似溝通。我賴屎賴尿，我嗰陣時候喊。但係你仍然接納我，你仍然愛我，所以一個嬰兒在呢個情況之下長大咧，好容易咧就係覺得係安全嘅，媽咪係安全嘅，爹哋係安全嘅，媽咪係愛我嘅，爹哋係愛我嘅，我係好寶貴嘅，我係佢哋嘅宇宙入邊咧係第一嘅，我係好重要嘅。當我哋缺乏咁樣嗰陣時，我哋會長大咧雖然我哋有咩成就，但係好多時咧係缺乏講係自己係重要。在我做呢個精神科醫生，我見咗好多，因為我喺北區嗰度北岸嗰度做，嗰度啲人咧嘅好似話比較高級啲啦manager 咩executive 咧，有好多喺佢職業上咧係做得好有好能幹嘅，但係佢哋都缺乏有啲自信心，有好多啲缺乏講自己係有料嘅我哋廣東話人點解？因為佢細嗰陣時，佢媽咪爹哋唔係俾講你係好有料嘅，所以佢大嗰陣時，尤其是男性咧，我哋會拼命咁樣去揾錢，我哋會拼命咁樣去會爬社會嗰個地位咁樣，我哋去拼命咁樣去得到一個權力，但係入邊仍然係唔夠。點解？係因為
唔係我哋所做所得到，係我哋父母俾我嘅。咁點解基督教靈性係咁重要，係咁特殊？係咪因為基督教靈性係唯一嘅靈性？當我哋能夠係好似話睇天父嘅面嗰陣時，我哋能夠話我哋自己所缺乏嘅，我哋嘅自信，我哋嘅重要性，我哋自己覺得係被愛嘅，我覺得自己係真係喺呢個世界上咧係一個命定嘅，係一個我入邊咧有啲潛力嘅能夠發揮出嚟咧。雖然我哋父母唔能夠俾我哋，但係當我哋能夠識得點樣喺靈上去睇天父啲面嗰陣時，在嗰方面咧，我哋要能夠補充。喺我本書嗰方面，嗰時我係最後一頁，我講到話，我做精神科醫生一個好似話我一個經驗咁樣。我講到話，我做精神科醫生，我能夠了解一個人點解有問題，我能夠了解一個人點解有啲精神障礙，但係好多人呢，雖然我係能了解佢，但係個進展呢只係有限，或者係 90%， 或者係 95%嚇。點解呢？因為做精神科醫生、心理科醫生，我唔愛得佢。有好多人有精神問題，有心理健康問題。如果你深一層咁樣去睇呢，其實佢哋係缺乏嗰啲，缺乏當年細個嗰陣時，父母係冇咩俾佢哋咁樣。精神科醫生唔能夠同你補充，心理科醫生唔能夠同你補充，因為我哋做精神科醫生、心理科醫生，我哋唔攬得你嘅，你知道嘛？有好多咧係要會話攬住你咁樣話你其實你係好寶貴嘅嚇，我哋唔得咁做噶啦嘛，淨係天父只能夠咁做。所以我係講到話，向呢個我本書個方面最後一頁第14頁係點樣去在屬靈我哋嗰方面去學習講，去認識天父嗰個面容。睇一個人嘅面呢，個面容係好重要嘅。你哋仲記得我哋有新冠發炎嗰呢件問題冇？記得我哋仲戴住啲口罩冇？在嗰3年嗰時，有啲譬如講幾個月嗰啲細路仔啦，父母一味戴住口罩咧，佢哋唔再譬如講喺感情上咧，開始嗰陣時咧，佢哋有啲好似話唔認識到點解咧？因為佢哋睇唔到父母，淨係半個面，你明白冇？所以在我哋日常屬靈嘅生活上，我哋要識得點樣去靜默靜禱告，然後通過經文，尤其是路加福音第15章，我係講到喺本書嗰度一個浪子嗰個譬如嗰個故事其實嗰個故事唔係講到個浪子，其實係講到佢爸爸係一個好寬容嘅爸爸，係一個係好有愛嘅爸爸，唔係講嗰個浪子。所以我哋識得去話通過路加福音去默思咁樣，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我天父係乜嘢？我天父係邊一個？我點樣去認識天父？我點樣去睇佢嘅面容？在聖經入邊，古約一句民數記第六章第24到第26節，我唔知道你哋知唔知道呢個？好多時如果你去聚會嗰陣時咧，牧師會最後嗰陣時用
用呢個祝福你嚇。如果你去翻去睇咧，嘅內容係咩咧？內容就係講神嘅天父咧，去同摩西講啊，你亞倫，你亞倫去祝福去子民嗰陣時，佢應該用呢個方法去祝福。如果神話，如果耶穌話你應該去禱告咧，你最好就係咁樣去禱告嚇，因為唔重要可以咁講。天父唔會咁講，除非係好重要。我哋用呢個方法去禱告嚇，就係講到話願神願天父，有好多時我會對自己祝福自己，願天父賜我福，願天父保護我。願天父將佢嘅面光照我，賜恩俾我。願天父將佢嘅面好似話對我咁樣嚇 ，Lift his countenance upon me。對唔住，我一下唔知得點講 ，OK？ 俾我平安。我想同大家分享平安呢個名詞，然後我再結束。其實平安呢個名詞咧有啲唔正確，點解咧？因為如果係希伯來文嚟講咧，係叫做 shalom。shalom 在呢個佢哋聖經嘅概念就係講係一個完整嘅，係一個完整嘅。在我哋譬如講英文嘅方面咧，同埋中文咧冇咁樣嘅概念。完整嘅意思唔係講你係十全十美，完整嘅就係講你唔缺乏乜嘢。好似一個蛋糕咁樣，你明白冇？你 cut 咗一塊之後咧係唔完整，雖然係好好嘅蛋糕，但係完整嘅蛋糕咁樣。咁天父佢個願望就係講，我哋每一個人通過佢啲愛，通過我哋。能夠話真係咁樣嘅睇到佢面容嗰陣時，我哋嘅生命，我哋嘅心靈冇缺乏乜嘢，嗰啲叫做 shalom。但係當我哋有心理問題嗰陣時，當我哋有精神問題嗰陣時咧，我哋生命咧係有啲缺乏，但係通過基督靈性嘅方面咧，我哋又會翻嚟。如果我哋識得點樣去翻去天父嗰時，睇到佢嘅面嗰陣時，通過唔同樣嘅步驟，保持覺察。心理錨定，同呢個平靜、安息、認識佢同在，心思嗰方面更新，同埋認識天父啲名嘅面容嗰陣時，當我哋經驗過精神問題、抑鬱、焦慮乜嘢，我哋知道講嗰條路，通過咁樣咧，我哋再深一層認識我哋嘅天父。我希望天父祝福大家，咁我好happy 能夠嚟同大家分享。Thank you。非常之多謝黃醫生，今日俾我哋一個咁